邊一種食物包裝係最難徒手開？今次嘅 Flash 係關於史上最難開嘅食物包裝。我哋將 Flash 主動留言睇過嘅食物買晒翻嚟，就睇下仲係咪 Indomie 最難徒手開。開始。豆腐，3、2、1，哇！我唔好難做喎，好似。哇！頂我都飆，喂好難。嗱，流水啦！喂，點解我都有知識？你諗邊嗰度瀨尿咁啊？喂啊！佢搞到好瀨喎！OK，喂，唉唔理啦，濕咗啦，搞掂。豆腐2分01秒。清理現場先。哇，好核突啦！出前一丁麻油。嗱，咁 Fresh 咧就係話出前一丁嘅麻油咧係第3難開嘅包裝，而家所有出前一丁咧全部變晒綠色包裝嘅麻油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揾咗第2個味嚟代替，椒麻麻油味。咁我哋就 test 呢包啦。3、2、1，鬆手。好易開喎。OK， 3隻手指喺度啊。All clear。出前一丁麻油。17.200秒。罐裝果汁糖，佢原本嗰隻版本咧已經停產咗㗎啦。不過咧就仲有一隻都係類似係咁樣開嘅糖。開始。哇！好難叫喎。哇！好難叫喎。哇！呢個真係唔得喎。得咯喎。嚇？唔係，即係9秒。得。罐裝果汁糖14.84秒。珍寶珠其實有少少睇彩數，有陣時真係黐到好實。3、2、1，嗱我記得咧係要扭一扭佢嘅。冇喐過喎。喂，得啦，開到啦。唔得喎。點開啊？唔啦，我開個新一粒，開始。嗱，呢粒先係正常嘅珍寶珠咯。你仲快過我添。珍寶珠19.63秒，結論。盒裝豆腐係最難開啊！因為佢會爆汁。你而家試下開。唔開啊！開咗試下。